呢層 Q 佢哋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！好耐咧冇錄過 podcast 啦，咁今日趁有少少時間咧，同埋因為我啱啱幫阿女咧拎咗呢個香港身份證同埋護照嘅，咁啊好想整理一下咧，咁啊分享俾大家，希望咧幫到咧將來有需要咧喺日本幫 BB 攞一啲身份證啊、護照啊、日本在留卡嘅家長嘅朋友咧，可以有少少嘅幫助嘅。咁所以咧就趁我仲有記憶就錄咗呢一集嘅 podcast 先嘅。咁咧講少少背景先啦，因為咧我同我老公咧都係香港人嚟嘅，咁網上面咧相關嘅資訊咧唔係好多啦，基本上係揾唔到，因為好多分享啦，可能都係另一半係日本人啦，又或者有啲係台灣人啦咁樣，咁 exactly 係我哋嘅 case 嘅人嘅分享咧就唔係好揾到嘅，咁所以咧趁我今日仲有記憶咧，仲有少許嘅記憶咧，就想錄咗呢個 podcast， 希望幫助到以後有需要嘅朋友啦。咁啊，兩個都係香港人嘅話咧，就一定要幫 BB 咧攞香港身份證同埋護照嘅。如果你另一半係日本人嘅話，咁佢就可以揀有日本國籍啦。咁可能所有文件就冇咁講啦。咁但係我哋嘅話咧，就基本上一出世咧就好多手續要搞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喺日本佢要攞嘅在留卡啊，一啲兒童手當啊、My Number 卡等等之類嘅分享啦，同埋係點樣申請呢一個香港護照同埋身份證嘅。咁首先咧 BB 出咗世之後咧，醫院咧會開一張出世證明俾你嘅咁樣，咁嗰張咧只有1001張嘅啫，所以一定要好好保管嘅。然後嗰一張咧就係拎去市役所度咧幫佢遞交申請啦，咁然後嗰份嘢咧一定要填得好好喎，因為咧之後你係會攞翻嗰份副本嘅，即係遲啲你要去市役所登記申請我想要出生證明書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會影印翻嗰張紙入邊嘅內容俾你嘅，咁所以大家填嘅時候盡量寫靚啲啦，因為佢 exactly 就係影印翻出嚟嘅啫，咁。但係咧，佢入邊有啲嘢都難填嘅，咁大家可能咧就要去市役所問翻啲職員就教你填啦。咁另外最重要注意咧，就係其實咧，佢可以喺嗰張紙度咧幫 BB 申請埋 My Number 卡嘅。咁但係呢一個位咧，我老公就 miss 咗，佢咧就冇填到嗰一 part， 市役所職員亦都唔知點解冇幫佢填到嗰一 part。咁跟住我啱啱生完 BB 嘅時候，個頭腦又唔係好清醒咧，冇望得好清楚嗰一張嘅出世紙，咁所以咧我哋後尾咧係 miss 咗呢一個 My Number 卡嘅申請嘅。大家千祈唔好學我哋，因為係麻煩咗啲嘅。不過咧最後都係能夠成功申請嘅。咁啊嗰一張表咧，嗰張出世紙咧就要去大少少嘅市役所咧先至能夠處理到嘅，因為我哋屋企附近有間支所啦，但係佢最後咧係處理唔到，我哋去咗大嘅市役所啦。咁啊雖然佢哋有應對外國人嘅經驗啦，但係始終唔係好流利。咁可能因為咧媽媽生完之後其實都唔係好方便去市役所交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派咗爸爸，即係派咗老公出去嘅。咁啊爸爸啲日文唔係好好啦，即係未夠好啦，咁啊溝通上邊可能有啲誤解啦，咁但係佢哋亦都好樂意用翻譯機去幫你處理問題嘅。咁所以如果唔識日文嘅朋友咧都唔使太擔心嘅，你只要攞住個電話，攞住部翻譯機咧，就應該可以解決到噶啦。不過當然係冇咁順暢啦，因為啲手續都幾煩嘅。當你去到市役所之後咧，好似頭先咁講啦，個出世紙咧，其實佢哋市役所啲人咧，佢哋自己都唔係好清楚嘅。譬如買 number 卡嗰個位，原來佢哋都唔知要填嘅。咁係後尾咧，我自己頭腦清醒翻啲之後，先發現，咦，點解好似冇申請到埋 number 卡嘅咁樣？咁後尾 check 咗先知道咧，原來係可以同時遞交嘅。咁但係冇交都唔緊要嘅。之後咧去市役所問翻啲職員咧，咁佢哋都唔係好識處理啦，但係最後都能夠幫佢處理到咧，就補填翻一份嘢咧，就幫阿 BB 即刻申請翻埋 number 卡。不過咧有唔同就係咧，當初佢可以寄去你屋企啦，但係而家咁樣搞一搞之後咧，就係要你自己親身去翻市役所拎嘅。但係呢一個部分咧 BB 唔使去都得嘅，亦都可以係爸爸媽媽去代領嘅。咁另外咧交出世紙呢一日咧，你亦都要去同一棟嘅其他部門咧去幫阿 B 申請埋呢個兒童手當啦，同埋幫佢申請埋呢個醫療卡嘅。咁兒童手當咧就係日本咧佢會俾呢一個大概係我冇記錯3歲以下係每個月有15000 yen 嘅資助啦。咁如果大嗰啲就1萬 yen 嘅資助。咁咧就會咧
你登記咗之後咧，就會轉帳咧去媽媽嘅戶口嘅，佢係必須會轉帳落媽媽嘅戶口嘅。咁咧2個月咧就會轉帳一次嘅，咁記得一出世完咧就記得要即刻幫佢申請，如果唔係咧就會收少咗1個月嘅呢個兒童手當噶啦。咁另外嗰張醫療卡咧都好重要嘅，要幫佢申請，因為咧有嗰張卡咧，咁你先至可以幫 BB 去睇醫生，係唔使錢啦，或者係用好平嘅價錢去睇醫生啦，同埋拎藥咧亦都係唔使錢嘅，就一路去到佢18歲噶啦。咁所以咧嗰張卡咧亦都好重要嘅，係要申請嘅。咁然後咧呢個14日內你一定要去交呢個出世紙啦。咁30日內咧你就要去入國局嗰度咧幫你嘅 BB 申請呢個在留資格嘅，就係申請在留卡啦。咁你可以揾行政書士去處理嘅，咁但係如果自己搞咧，其實亦都唔係好難嘅。不過當然亦都係你日文可能有翻少少嘅程度去處理就會好啲，但係都係嗰個情況咧，就係佢哋有處理外國人嘅經驗啦。咁其實你唔係好識日文咧，佢哋都能夠幫你處理到嘅。咁以我哋為例咧，就都係我老公去嘅，咁我哋就喺千葉嗰邊嘅入國局啦。咁就對比起品川應該少好多人噶啦。咁一朝早可能8點左右去到就排頭3-4個左右啦，咁就可以快好多啦。咁變咗咧，一入到去咧就即刻係處理我哋嘅 case 啦，咁就唔使點樣排隊等。咁呢個咧就比較意外嘅，因為咧我老公大概等咗1個鐘左右咧，其實阿女嘅個在留卡咧就已經完成咗，俾埋我哋啦可以。我當初咧仲以為係佢交表，跟住之後要等翻1個月，可能佢先會批，跟住先寄過嚟俾我。但係咧原來 BB 嘅在留卡咧係即日咧就已經可以攞噶啦。咁呢個我喺千葉嘅情況係咁啦，唔知其他東京大阪係點樣？如果有經驗咧，可以分享一下嘅。咁咧，以上咧關於日本呢一 part 在留卡啦、My Number 卡啦，或者一啲兒童手當等等嘅資料咧，咁佢哋日本咧有一個網站好清楚係寫晒出嚟㗎啦。咁大家如果有需要準備嘅時候咧，其實跟住嗰個網站咧就已經可以準備晒所有嘅文件嘅。咁所以咧，日本呢一 part 咧，我覺得唔算太複雜嘅。但係咧，去到香港嗰 part 咧，就我揾資料嘅時間咧就耐少少嘅，因為咧冇乜人分享過啦，好多可能分享嘅都係一啲英國嘅朋友啦。咁我自己亦都有英國嘅朋友問過下，咁始終同日本有啲唔同，咁所以咧我就唔係好肯定嘅。不過就最後都照做咗啦。咁最後係成功攞到身份證同埋護照嘅，咁所以呢度咧就分享俾大家啦。咁咧，大家需要分別填一張申請特區護照嘅表啦，同埋呢一個香港居留權嘅表格啦。咁當中咧，最令我覺得好頭痛嘅咧，就係要唔要幫阿 B 影相同埋打指模嘅咧？咁個結果咧就係要影相嘅。咁另外打指模咧就係唔需要嘅。咁影相嗰度咧，我哋係自己喺屋企可能鋪一張白色嘅毛巾、白色嘅被做底啦，跟住就自己幫阿 B 影相嘅啫。咁但係影相嗰度嘅要求都有啲嚴格，我覺得對 BB 嚟講有啲難嘅，可能大家要花多少少時間。如果一有機會就幫阿 B 影咗先，即係可能未必好靚，但係就起碼合佢嘅資格先啦，即係要正面望到眼耳口鼻咁樣咧。咁跟住影完之後咧，我哋就係去啡粉嗰度自己印嘅。咁啡粉咧，你可以自己煩啲嘅話，就自己設計好啲size，跟住自己攞去印啦。又或者咧，直接可以用啡粉印相嗰個模式去印，不過就會貴少少。咁睇下大家呢度可以自己去處理啦。咁另外咧，亦都要準備爸爸媽媽嘅身份證嘅副本啊、護照副本啊，跟住結婚證明書都要嘅。咁因為我同我老公咧係喺日本結婚嘅，咁係合法註冊嘅，嗰時特登加錢做合法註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文件咧係日文嘅，咁所以咧嗰度又要俾埋個翻譯本佢啦。雖然我唔知點解佢哋應該有我哋記錄咧，係有我哋嘅婚姻記錄噶嘛，咁但係嗰度都要結婚證明書，咁就要準備俾佢啦。另外要準備阿女嘅出生證明書俾佢。咁咧就係頭先講過嘅嗰一個醫院俾你嘅出生界咧，跟住交咗俾市役所嗰份，其實咧就係要攞翻嗰一份嘅證明書，因為咧我哋當初咧係攞咗另一份，就交俾香港
入境處嗰邊啦，但係嗰份係唔得嘅，嗰份咧反而係日本呢一邊先得咯。嗰份係好簡單，即係可能淨係寫咗證明已經收到你呢個小朋友嘅出世紙嘅啦，咁係一份咁樣嘅證明書咧。咁嗰份咧日本呢邊咧係 OK，但係香港嗰邊唔 OK。香港嗰份邊咧你要攞一份詳細嗰份事項證明書咧，先至能夠成功批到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度我哋就搞咗好耐啦，所以最後差唔多好似3-4個月先至批咗阿女嘅護照同埋身份證過嚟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係要去翻中國領事館嗰度拎啦。呢個係必須要咧本人去嘅，所以咧係必須要帶同 BB 出席嘅。因為咧我嗰時上網揾嗰啲資料好混亂咧，有啲就話一定要帶 BB， 有啲又話唔使帶 BB 啦，可以代領啦。咁但係最後咧，我親自問過領事館咧，咁咧佢哋話係一定要帶 BB 本人到場嘅。咁然後咧係以東京嗰個領事館為例咧，咁咧就係去五反田嘅2樓去攞嘅啫。咁辦公時間咧只係朝頭早9至12，大家必須要9點至12點去攞，然後咧3個月以內去拎就可以嘅啦。即係咧佢哋喺香港寄咗過嚟之後咧，佢哋到咗之後咧，佢哋會打電話通知嘅。咁當你收到電話通知話可以拎嘅時候咧，你就3個月內要去拎啦。朝頭早9點至12點去到五反田嘅領事館拎，帶埋 BB。咁然後最重要咧就係你要幫 BB 交表嘅人同 BB 去簽收，即係譬如你係爸爸負責交表嘅，喺香港嘅身份證嗰個表係爸爸負責做申請人咧，咁就爸爸要同阿女去領事館嗰度拎。如果係媽媽做申請人咧，就係媽媽同阿女去領事館度拎。咁領事館咧就喺下邊1樓嗰度做咗一啲檢查，即係查你啲包包有冇危險物之後咧，咁咧你就可以直接上去2樓嘅14號櫃台咧，咁同佢講話攞香港身份證同護照咧，咁就已經得㗎啦，就唔使排隊，唔使攞飛嘅。因為我哋當初見到哇，好多人排緊隊攞飛喎，以為等好耐啦。咁但係原來香港身份證咧係另一個櫃台嘅，咁啊直接去14號就得㗎啦。咁嗰度咧就要帶 BB 嘅出世紙啦，或者係在留卡。咁我哋仲有帶出世紙去嘅。咁另外亦都要爸爸嘅身份證同埋護照嘅。咁佢最後睇咗爸爸嘅身份證，跟住 OK 簽一簽收，對一對阿女個樣係唔係？雖然我覺得佢都對唔到㗎，因為 BB 其實個樣唔同咗好多㗎嘛。咁但係以上咁樣之後咧，就可以即時攞到你嘅身份證同埋護照㗎啦。咁咧成個過程我覺得都幾快嘅，可能大概去到領事館過埋機，大概10分鐘以內咧就已經可以離開。咁所以咧都唔使太擔心話BB 好細個，會唔會好麻煩啊？咁樣因為我當初都有啲擔心要 BB 喺外邊等好耐，咁最後都算好順利好快嘅。咁以上咧就係我幫阿女咧喺日本申請日本嘅在留卡啦，一啲嘅手檔啦、醫療卡同埋香港身份證護照嘅一啲經驗嘅。咁如果大家咧有啲咩唔明咧，想知嘅話咧，可以下邊留言話俾我聽。咁如果我有經歷過咧，可以幫大家整理一下，分享下嘅。又或者咧其他媽媽爸爸有經驗咧，亦都歡迎下邊留言分享話俾我哋聽嘅。咁我哋下次 podcast 再見啦，じゃあまたね，拜拜。